話財師話香港有幾多人考公係測試攞到中公資格呢？今日咧就同大家喺建造業議會度睇一睇啦。咁啊，泥水咧就分為3科啦，咁而最右邊咧就係一個考試嘅合格人數啦。對比起翻考試人次咧，咁大家見到個合格率咧平均係80%左右嘅。咁其他工種咧咁啊都係差唔多啦，因為中公咧就唔算係特別困難嘅。咁而油漆同埋水喉咧報考嘅人數都比較多啦。咁而蔡師傅嘅本行水喉咧咁就見到啦，有差唔多15000人左右嘅合格嘅。咁啊油漆都唔少啦。而有2個工種咧，咁啊要同大家特別介紹下嘅，咁一個咧就係竹棚啦，一個就係金屬棚架嘅。若果呢2個工種咧，你考到大工嘅資格咧，就可以簽署勞工處嘅表格5啦，咁係一個棚子啦。中工就未夠資格嘅，咁但係咧你都係要先攞咗中工再考大工咧，就會比較容易啲啦。仲有另外一個工種咧，就係窗框工啦。而窗框工嘅合格人數咧唔多啦，2800人左右。窗框中工咧，其實你係可以去屋宇署嗰度攞一張驗章卡啦，如果加埋工作經驗。咁啊，所以呢3個工種咧係會有額外嘅一啲特別功能嘅。希望今集分享嘅資訊幫到大家，拜拜。